好啦，嚟啦，同大家点样做帽啦吓。做帽咧，我攞翻我个尺寸同大家讲，个帽咧做两层嘅呢个帽顶 ，OK， 帽条边咧做一条。帽呢个做几多啊？大家帮我开13针锁链先吓，一齐嚟做13针锁链。开头呢条绳绳留长少少有用嘅，留几长啊？一个手板，好，13针锁链嚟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，好，13针锁链。我哋實質要13針啦，即係咪？咁但係咧，我哋嚟緊咧，我同你講兩針鎖鏈等於一個短針，所以我俾兩個鎖鏈去先。即係去邊度啊？即係第四個短針，四個鎖鏈，即啦，即到12針嘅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。继续啊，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、十一、十二。加埋開頭嗰兩個鎖鏈，我哋就13針啦嚇。好，寫住幾多行？點解？因為你要做兩塊嘛。如果你唔記得咗就好麻煩啦嚇。第一行好之後咧，一樣兩針鎖鏈，翻轉頭第一針唔織，即第二針嚟咯喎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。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、十一、十二，好。咁嚟啦，大家幫我忙下嘅 ，keep 住做 ，keep 住做，做到幾多啊？做到咧一樣嘅行數嘅，一樣嘅行數。好啦，做到即係工上係個正方形。我數下我頂帽，同大家講下幾多行：2、4、6、8、10、12。好，幫我做13行，我哋翻嚟睇下咩情況。13行喎嚇，頭先做咗第二行，做13行，13行，翻嚟睇下個尺寸啱唔啱？我哋一定要 mark 低點解？因為你要做兩塊，兩塊好。做咗13行之後，我哋翻嚟見。